我叫 Lisa，嚟自香港，今年60幾歲。舊年8月份咧，喺個偶然次機會之下接觸到積爾健康呢個品牌。因為咧，我以前咧就我係有白內障嘅，同埋先天嘅遠視，又同埋散光，老花370幾度，即係風吹落嚟咧，好容易流眼水啊！即係流眼水嗰個感覺，個眼成日唔舒服，好似朦朦，睇嘢都係唔清楚噶啦。加上咧睇手機，我哋而家機不離手，成日睇手機，一睇半個鐘頭左右，佢就會個眼好攰，個人好想瞓覺，就冇乜精神咁嘛，唔想再睇啦。同埋感覺呢啲都會周圍好痛噶，好攰。咁自從我戴咗積爾健康呢個視光儀之後咧，咁佢嗰個老花就減咗100幾度。另外咧就嗰個而家個風吹落嚟咧，個眼冇眼水流出嚟。另外咧就係個睇手機可以睇2個鐘頭都唔覺得攰噶啦，同埋個人就比較個腦袋轉得快好多咯，而家咯就唔會話好似好堵塞咁樣咯。因為我哋以前好多時都誤會咗自己嘅年紀大啦，忘記好多嘢，其實唔係嘅。我哋而家用翻呢個機之後咧，我就整個人記性好咗好多，同埋咧就係嗰個頭腦清醒咗好多，唔會令到自己覺得蒙蒙查查咁樣，唔使。有時夜晚用電腦我都可以用2-3個鐘頭都冇問題嘅，都唔覺得攰嘅。即係同埋咧就另外有一個就係佢嗰個好似係我有個先天嘅黑眼圈嘅，先天係60年噶啦。咁佢都無形中就幫我清除嘅黑色素之後咧，我呢個而家冇黑眼圈啦。所以喺呢個自從用咗呢個產品之後咧，整個人就覺得年輕翻咗，起碼10年噶啦，好似誇張講啲係啊。同埋把自己以前個年輕嘅腦袋，唔係把自己嘅個好做翻以前嘅精神狀態各方面都好好咯。